大家好，我係 Helen。Hello， 我係素素啊。25年，我哋嘅第一次嘅 channel 準備出街啦。係啊 ，Helen， 你點解又會錄一個新節目嘅？哇，我咧其實一直都靠樣搵食嘅，覺得自己咁啊。雖然今日未真正喺個鏡頭前面啦，咁啊，我知道大家都好拭目以待，等緊我哋見我哋嘅真樣嘅。咁我哋今日睇住相先，係啦。咁啊，好想做一個 YouTube 嘅 channel。咁啊，但係咧又有少少怕醜咧。咁啊，好好啊，同阿素素，我哋一拍就即合啦。係啊，我哋一傾咧就覺得，咦，好啊，我哋可以合作咧一齊搞咗個 channel。我哋嘅 channel 名咧叫做好講唔講，講咩噶？咪就係好講唔講咯，好嘅唔講，咩衰嘅，其實因為呢個名係你諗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咧我發覺咧，其實我都睇好多 YouTube 嘅 channel 噶。多數咧都講飲飲食食啦，係啊，同埋講一啲開心嘢啦，係啊，旅行啦。點解冇講啲好鬼即係禁忌嘢嘅？尤其是我哋中國人咯。係啊，嗰啲生生死死啊，係咧，係啊，或者咧好多嗰啲墳場啊，係啊，醫院啊，係啊。咁我覺得，咦，我哋不如講下，因為我咧個背景咧就係我係一個喪禮嘅策劃師嚟嘅，咁做咗都20幾年噶啦，咁啊有好多諗法啊，好多經歷咧都可以分享下。咁我覺得，咦，不如透過一個 channel 咧同大家一齊 share 呢樣嘢啊。咁我又有少少當抽水都好啦。咁我真係睇完破地獄之後咧，真係有少少 inspire 到一啲生死嘅話題啦。咁同埋我至少咧都係基督徒，即係喺基督教學校嗰度長大嘅。咁其實對於生死咧都唔忌諱嘅，係啦。咁因為都由1年班開始已經要讀聖經噶啦。咁耶穌話我哋而死啊，咁樣。咁最近我個細仔仔咧，佢都有講，佢話點解十字架係代表耶穌嘅咧？佢話哇，幾好問題喎，呢個都一個11歲嘅，佢開始有呢個求知欲咯。咁我點解你咁問咧？佢話原來咧，佢話因為耶穌釘喺十字架，佢係死噶嘛，佢上面死，點解要代表？即係佢覺得兩件事好唔 relate。佢其實本身死好慘噶嘛，咁點解佢會係救世人咧？點解會拯救世界咧？咁我話呢個有待發言，因為我係真係唔識答嘅。都係好深嘅問題，好深啊！都係嘅。我聽有啲朋友嘅小朋友都會講嘅，即係譬如有一個親人過身啦，咁佢都要問佢去邊啊？咁我咧聽好多咧都話佢瞓咗覺啦，係去咗星星嗰度啦，係啦，上咗天堂啦，好遠嘅地方，係好遠去旅行啊。同埋上次我問過你，點解叫賣鹹鴨蛋？係呢個我哋可以搵一集講，淨係講啲中國人咧唔講死，係點講咧？有啲咩術語代替？係啊，佢有好多嘅，好多真係好多。但係又唔係唔講死嘅，我哋成日都講嘅，死喺邊啊？係飽到死啊？係都講嘅，係啊，都唔係講得少。鬼火咁靚啊，嗰啲好多呢啲嘅。係我哋成日死啊鬼啊嗰啲，成日都好多。廣東話其實係多啲嘅，同埋我哋都好熱衷，我哋係用廣東話嚟用翻我哋嘅 channel 咯。係，主要都係我哋夾英文。我哋主要都係廣東話好啲，因為我哋覺得咧都係服務翻廣東話嘅朋友啦。係啊，同埋好似有時講啲生生死死咧，係要用廣東話先講到個神髓出嚟嘅。可能真係廣東話真係夾雜咗好多呢一方面嘅嘢，所以我覺得生動啲。即係好似阿黃霑先生咧，講粗口都係廣東話講粗口，係勁好多嘅，有動詞有名詞嘅。我哋可以搵一集講下呢嗰個感情啊，係一定要用粗口先講到出嚟嘅。另外咧，我都想
即係訪問翻你啦。咁除咗你唔介懷呢啲咁嘅禁忌嘢之外咧，你其實係諗住靠呢個 channel 咧，有啲咩可以即係點解會 join 咧？除咗你覺得呢個話題可以大家分享之外，你有咩諗法咧？最主要咧都係人真係去到中年啦，咁咧其實都接觸咗好多唔同嘅即係朋友啊，咁都係即係可能都係長輩過身啊，咁尤其是我自己屋企啦，都有家人即係陸陸續續，甚至乎譬如好似我自己舅父啦，都唔係一個好年紀大嘅，即係50零60歲就已經經歷生死啦。咁其實真係好感受到。咁啊最近即係又睇翻有一套戲，我未睇嘅，不過有個 name 出翻嚟就咩4個婚禮一個喪禮啊，即係一套西片。係好耐咯喎。係啊，我係又諗住想，因為以前細個你20零歲睇係冇感覺嘅，應該係啦，咁你就會熱衷喺個婚禮嗰啲啦。而家可能去睇翻一啲即係關於過咗身嘅人，其實我自己反而咧就對先人咧，我個感覺咧就唔係話太過傷心。可能啦，我自己由細到大即係覺得有個觀念嘅，佢生嘅時你對佢好，其實已經夠咯。佢死咗之後，未必係即係對佢最大嘅福利啊，我反而覺得咁。調翻轉，其實有時即係你做殯儀服務啦，我都唔怕大膽講。咁其實有時做殯儀嘅都係服務緊在生嘅人會多。咁我會覺得可唔可以再做多啲咧？係啦，咁同埋咁我近呢10年裏面啦，我自己都經歷一啲情緒嘅問題啦，高高低低，同埋可能即係關乎自己嘅身世啦。以前細個即係好多，因為我13歲咧，我自己一個好親嘅契爺咧就已經過身，因為原來一路都冇處理到，原來呢啲咁嘅觀念咧一路帶住喺自己個生命入邊，或者自己一路做嘢，一路出嚟待人接物，甚至乎自己有組織家庭嘅時候，都會覺得其實死咗係會點嘅咧？死咗去邊嘅咧？都會好多呢啲問題啦。咁但係到大咗之後，我就覺得，有時見到好多朋友，跳唔翻出嚟。係啦，尤其是身邊嘅，原來自己點點滴滴都有一啲嘢好簡單。譬如我飲咖啡，我有飲咖啡嘅時候講，我真係近年先一路做一啲身心靈嘅工作啦，做啲情緒嘅工作啦，咁發現原來我呢個飲咖啡嘅習慣係嚟自我契爺嘅。原來我做呢一樣嘢係療癒翻我掛住佢，即係個咖啡就代表住佢咁樣樣。咁我覺得好神奇咯。咁好想藉住即係覺得自己個能力啦、聲音啦、資源啦，呢一刻啦，我唔需要再即係為5斗米咁可以做一啲我覺得可以幫到人或者係造就到人嘅。咁曾經啦，我哋做咗 podcast 啦，同另一位拍檔啦，有啲 feedback 翻嚟就話，喂 Helen，你點啊？你個 podcast 幾時？有時係調翻就追住我，喂，你好似好耐冇錄咯咁樣。咁原來我喺個聲音入邊都有一種影響力，可以令到啲朋友或者身邊認識我嘅人去了解更多，因為佢哋成日用白粥咁多爪嚟形容我嘅，即係因為咧我有個性格就係3分鐘熱度。係啦，咁堅持咧都係成為我一個好大嘅課題嚟嘅。咁希望我哋可以能夠延續啦，咁樣咁用多啲我哋自己即係呢啲我知素素你咧，你都係好有能力啊，好有一個即係呢個影響力啊，咁樣。咁我哋兩個相信嚟緊嘅日子咧都好開心。我覺得最緊要我哋自己都要開心。係，我覺得係。我自己咧都係因為破地獄呢套戲咧有個啟發嘅，因為一直咧都好多朋友咧問我，喂，你有咩見聞啊？成日都問我，喺殯儀館啊、墳場啊，應該有好多嘢。即係接觸到啊，或者係有啲咩
特別嘅嘢可以靈異事件就少啦，但係你話人性嘅美好嘅醜惡啊嗰啲都見唔少嘅，有冇啲講啊咁啊？咁我即係用咩途徑啊？係嘛咁同人飲餐茶又講呢啲嘢，好似又唔係好啱嗰個氣氛。咁啊，真係破地獄之後，好多朋友咧都會問啦。破地獄咧裏邊咧有幾多情節係真嘅？有幾多情節係假㗎？係咪真係咁㗎？係啦。咁我話都參與過兩次嘅分享會。咁啊，原來都好多人對呢一方面咧都開始好開放啊，願意去聽啦，願意去問啦。咁我覺得都係一個時候咧，去將我呢啲見聞啊，或者一啲喺我自己嘅職業裏邊咧，一啲嘢都可以講出嚟咯。你要高調翻啲啦，2025，你低調咗好耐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都想回應下咧，頭先你講即係我哋呢行咧，服侍生人啦，其實真係嘅。先人就已經係故人啦，係咪？咁佢嘅喜好啊，或者佢嘅生活咧，已經係告一段落噶啦。其實嚟緊要再行嘅係邊啲人咧？就係在生嘅人咯。佢哋要繼續向前行啊嘛。好似頭先你都講啦，可能個情緒就困咗喺嗰個位嘅。唔知噶。係啊，唔識走翻出嚟。唔識噶。其實好多時咧就靠我哋啊。可能我哋喺個喪禮裏邊做得令到佢哋滿意。或者可能令到佢哋將所有嘅心思意念咧，都放咗入個喪禮度，而亦都可以呈現到俾佢哋睇咧，佢就安心啦，就覺得我真係為咗一個先人咧做咗啲嘢，咁嗰個情緒又會好啲嘅。我見好多都係，譬如唔好話做啊，我哋傾完喪禮咧，好多人個心都要即係交落咗一件好重要嘅事俾阿嫂嫂啦，咁我就可以即係繼續行，繼續去做我自己嘅嘢啦。咁呢樣係即係我自己做喪禮咧，覺得係令到我自己想繼續同埋有意義啊。係啊，繼續做，點可以再做好啲？有啲咩知識啊，或者有啲咩嘢需要再學咧？想再進步啊。有時都係嘅，會嘅。去到某一個位都佢唔係我能力許可範圍啦，我幫唔到手。咁我唔可以再學多啲嘢咯。係啦，咁同埋呢個 channel 咧，我都係真係想分享多啲。其實死亡係咪真係唔開心嘅咧？係啊，係咪會有啲另外一個角度睇咧？我哋仲有好多嘢可以咧，再可以之後嗰啲集數咧，可以再同大家分享。好啊，咁我哋暫時咧就係喺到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個咩初試提升我哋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多多咁樣再繼續去改進。好，我哋一路一集好過一集。好。OK，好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